大家好，今日又係能量星期二，我係依萍，我係殷老師。嗱，殷老師，我想講咧，今日呢個主題咧，我覺得大家咧都一定要留意。就雖然我次次咧都會咁講啊，但係因為點解今日咧好緊要咧？因為今日咧我哋會教大家一個咧養生嘅大智慧啦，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如果你喺日常，你無論喺四季啦，或者可能你本身容易疲倦嘅，成日都休息唔夠嘅，我哋今集咧就教你咧點樣揾翻你嘅小太陽。嗱，點樣揾翻小太陽咧？唔係去嗌你喂曬多啲太陽啦，去沙灘啊，就嚟夏天，絕對唔係。而我哋從中醫嘅角度啦，可能由你嘅全身嘅機能啊、結構去等等分析，點樣令你成日身體咧好容易啲有陽氣？點解我成日強調陽氣咧？因為可能大家都會發現嘅，有時咧可能天氣影響啦、自己身體影響啦，或者你嗰期飲食等等，好多嘅外在環境因素會影響你。有時會覺得，喂，我瞓極都唔夠啦，好攰啦，跟住最容易咧就係我諗我哋女士會咯，手腳冰冷啦，成日都覺得好凍啊，明明已經好保暖㗎啦，又唔夠凍，點解咧？就係因為其實咧我哋缺乏咗咧身體一啲陽氣，冇一個小太陽咧，好似隨時咧360度跟住我哋咧，令我哋身體缺乏陽氣等等咧，呢啲種嘅情況下咧，就會好容易令你原來我點解會成日攰，休息唔夠就會咁樣解，甚至我哋可能隨住有時我哋年紀大啦，慢慢一啲可能經絡唔通啊、血氣唔通等等咧，塞住咧，又會影響到咧，令你身體冇咁好。咁所以我今日講嘅種以上因素咧，我哋希望大家咧記住8個字，就係我哋今日好重要嘅主題，就係乜嘢咧？就係叫做溫養通絡、固本扶陽。呢個事其實都係諗中醫嘅角度有關係嘅喎。嗱，我又想問下依萍啊，咁頭先我哋成日講話係女性啊最容易怕凍㗎啦，咁點樣去揾翻我哋啲小太陽翻嚟咧？咁我又問下你，你日常你知唔知點樣會令到嗱我哋有啲日常咩行為會令到我哋咧導致頭先嗰個小太陽會越嚟越係啦。嗱，如果在我諗我自己啦，我自己都睇到有少少明顯嘅變化。如果站我角度咧，點解我會成日覺得容易係好似冇一啲陽氣咧？首先第一就係我覺得咧，隨住年紀嘅增長咧，即係以前可能好細個嘅時候啦，唔係好使着好多衫嘅，即係可能一件背心你出入一啲冷氣地方咧，你都會覺得唔會手腳冰冷。但係而家唔得咯，即係可能如果你入啲商場啊，或者你睇戲耐一陣，只要冷氣一吹咧，你唔着外套嗰啲咧，就會身體好易冰凍。我覺得係因為我哋嘅身體機能下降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咧，我哋成日都係因為香港冇辦法，有時夏天咧，你知啲天氣又好熱啊、好焗、好濕，你總係想飲一啲凍嘢㗎。冇錯，其實咧無論係我覺得係冬天、夏天咧，我哋都總係想飲凍。係啊，咁飲凍嘢我又會覺得自己好容易手腳冰冷，甚至咧。我諗大家都聽過㗎啦，香港係出名咩啊？冷氣大，係啊，去外地所有地方都覺得冷氣唔夠。香港出名冷氣大，無論餐廳啊、商場啊、一啲食肆啊，冷氣都好大。咁又會影響到我哋咧，平時日常成日吹住，好似喺度同你個太陽咧對抗緊咁啊，冇錯，好影響你個身體。所以我就會覺得，日常可能係呢啲兩個情況啦。仲有第三樣就係，我成日都話屋企人㗎啦，我哋成日唔做運動，當我哋我都係，係咪啊？唔做運動咧，做運動少嘅時候咧，我哋啲經絡咧就會開始唔通。咁經絡唔通呢，啲血氣唔好嘅時候，我哋身體機能咪會差咯。咁大家有冇個小太陽幫手喎？你話點會行得好啊？啱啊！好似阿依萍頭先咧，咪講咗我哋3種情況，其實都會導致我哋出現呢啲狀態。其實啱嘅，因為日常生活咧，正咧係最容易影響到我哋生理所有嘅機能咧開始下調嘅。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身體慢慢加入或者注入翻呢啲陽氣咧？有冇啲小方法咧？咁當然啦，頭先我哋話，我可以飲少咗啲凍嘢啦。中醫成日你睇一睇中醫條理，飲少啲凍嘢啦，食少啲生冷嘢啦，盡量唔好食呢啲啦。其實係啱嘅，因為點解咧？原來當中咧，我哋成日食嘅嘢咧，佢就會變咗日積月累，慢慢將你小太陽個火咧，慢慢冚熄嘅喎。但係咧，我自己其實嗱，我都常睇中醫嘅，我都有乖乖去聽佢講，唔飲凍嘢咧，的確咧係冇咁令我容易手腳冰冷得咁勁，但係又好似唔能夠好底層去幫到我去做到個身體暖啊，有暖感嗰種感覺咯。嗱，冇錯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我哋
第一啦，好驚飲凍嘢；第二睇完中醫咧，你都會好少話我唔係好敢去飲少少涼嘢。可能我真係有時捱完嘢啊，明明都有少少熱氣嘅，我都唔會敢自己亂飲去飲咩24味嗰啲啊。唔知體格啱唔啱？係啦，唔知啱唔啱啊？或者我真係有身體有呢啲症狀，我應該點樣處理咧？其實我覺得我哋嘅中醫咧，真係佢非常之有智慧。因為點解咁講咧？好多人都以為呢啲少少嘅嘢，其實正正咧就影響我哋身體一啲機能啦。咁而家咧，我就好想分享下，咁我哋好多時點樣去幫助我哋身體溫陽咧？咁就係中醫嘅經絡智慧，佢就話我哋背部係人體氣血最大一個樞紐區，佢就係我哋陽經之海啦。哇！咁所以點解我又諗起啦？好似頭先依萍，有啲人去曬太陽喎，點解成日要佢曬背脊唔曬下前邊咧？係啊，係啦，因為原來咧我哋嘅，我攞飛出嚟先，即係好似我哋背脊啦，佢整體咧曬嘅時候咧，哇！你會睇到，背脊好多密密麻麻嘅咩咧？就係穴位啦、經絡啦。原來佢就係呢一個咧，就通我哋呢個身體嘅大通道。好多時咧10居其9， 10個人就9個人咧一定會塞呢條大經絡嘅。嗱，咁你留意下自己有冇啦。譬如，正如阿依萍講，我容易攰嘅，手腳冰凍嘅疲勞，咁我哋又要諗下，有冇留意下啲人點解個背脊咁厚咧？我知，因為佢成日要孭起啲嘢做嘢，所以令到背肌厚咗，同埋佢冇鍛鍊，咁亦都唔係啱晒，亦都唔啱喎。因為點解咧？原來佢夾雜喺中醫成日講背部咧，佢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經絡，佢需要乜嘢咧？需要我哋好大嘅身體嘅力氣去做一啲推動。所以你諗下，你有時，我去俾人按完摩啊，推下我，哇，我又鬆啲喎，我又覺得我背脊好似冇咁厚肉喎，好似薄咗啲喎。原因佢正正就係個秘密就喺個背脊嘅穴位嗰度。所以如果我哋一唔舒服或者一少少吹下風咧，喺背脊一吹咧，你會點啊？你就會傷風感冒啦，個人尖寒尖凍啦。咁所以佢咁多大嘅穴位咧，喺中醫角度咧，外邪嘅侵入，其實係講個邪咧，其實可能我哋有啲風啊、寒氣啊入到我哋背脊，亦都好多時頭先夏天最多人中意着咩咧？就好似有時依萍會着下短裙仔啦，露膝頭哥，露下膝頭哥啦，或者可能我哋有時露下肚臍啦。而家啲衫好興將我哋嘅身形。即係着得係玲瓏浮凸，係苗條啲噶嘛，咁所以啲衫咧都係好影響嘅。但係好多時我哋話，後生唔理咁多噶啦，要靚少少先。但係正正咧，佢喺邊度入咧？又係我哋皮膚毛孔嗰度入。咁喺背脊嗰度咧，我哋就形成一個4大嘅關鍵。有咩關鍵咧？就係頭先講嘅陽氣啦。嗱，咁其中咧，我知道啲粉絲們咧一定好中意坐我哋嘅咩服務咧，就係呢個光能戰。嗱，我又知道阿依萍咧，你好中意咧，食完晏晝有啲時間咧，就攝去坐我哋嘅光能戰嘅。咁點解你會坐光能戰咧？有啲咩感覺咧？依萍？嗱，我都係要分享下，因為可能大家咧不時喺個直播都聽，我食完飯咧一定係我哋公司咧個無業門店度坐。嗱，我自己少少感受係乜嘢咧？當我一坐落去咧，可能頭5至10分鐘咧未有啲太大嘅感覺，但係當我個人一靜態，因為我係真係咧完全攤頭部都會貼埋嘅，我係 feel 到咧個暖流咧由個頭去到背脊咧係keep 住個血流，好似感覺到佢有少少流動，跟住咧可能去到15分鐘之後咧，我係開始咧個人咧係會輕微出汗，但係我靜態嘅喎，我係 feel 到開始暖啦，暖之後咧開始出汗，繼而之後咧唔好以為出汗咧好唔舒服，我係慢慢瞓着咗覺，係好舒服，因為佢係有暖感俾我啦，我又 feel 到啲微暖流喺我體內，唔係就咁淨係純粹單層皮膚咯。跟住我慢慢就覺得好舒服，好舒服，我就瞓着咗啦。係啦，當你瞓着咗之後咧，你可能醒翻之後再做嘢，你會發覺好似特別精神嘅。差咗電咯，係差咗電咁樣啦。嗱，點解咧？我哋好多時會有呢啲感受咧？呢個正正係我哋光能戰佢有一啲最大嘅特點嘅設計。咁除咗頭先針對翻我哋背脊嗰個督脈啦、陽氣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幫我哋整體個脊椎咧，係做一啲疏導、疏通、排呢個大水渠啦。咁第一，我哋想講下第一就係脊椎啦。咁中間我哋成日講嘅脊椎咧，就係好大嘅樞紐區嚟㗎啦。咁佢沿住咧就會分佈，話你見到好多，我哋睇下紅色線，跟住有綠色線嗰啲。其實最主要係講咩咧？就係一啲督脈啦，佢跟住呢啲兩邊嘅脊椎去運行，再加上又有膀胱經喎。
咁所以再夾雜我哋身體成日講嘅魚穴啊，咩叫魚穴咧？原來佢就分佈喺我哋身體唔同嘅位置。咁當我哋成個背脊、成個人咧瞓咗落去嘅時候咧，正佢就可以 cover 到成個背脊嘅整體。咁呢個整體咧，佢就可以做啲咩咧？就幫我哋做啲排毒啦。另外咧，產品咧，我哋嘅產品咧，即係光能箭咧，佢全部咧有齊晒，針對我哋成日講嘅 cover 重要穴位。咁例如可能我哋成日講嘅命門啊，呢個夾脊穴啊，同埋呢個咧。後方好多唔同嘅魚穴啊、肝俞、腎俞、肺俞呢啲等等嘅脊椎嘅穴位，咁樣所以總括嚟講咧，只要我哋通到呢個背脊咧，自然就全身通啦。係啦，佢打通埋我哋嘅脊椎、督脈，跟住膀胱經，所以整體嚟講，佢就可以幫我哋有呢個感覺。所以你話，我瞓一陣，我覺得好舒服，然之後我咧個人咧，點解慢慢會排汗咧？就係佢通過個能量注入喺你嗰啲經絡穴位去運行嘅時候，你嘅氣血咧就慢慢好似做緊運動咁去提升啦。提升完之後咧，你個人就自然會覺得好舒服，幫我哋排氣啊、養胃啊、化濕啊，甚至乎咧有啲人話我好容易成身容易有嗰啲叫做濕氣重嘅，好攰嘅、好疲勞嘅，佢全部幫我哋去做運化，咁樣我哋嘅氣血咧先回復一個正常嘅狀態，做到一個咧固本扶陽啦。嗱，我覺得你頭先咧講好緊要，因為你一路講嘅時候我一路聽，因為咧不嬲大家可能咧就算唔係好似阿欣老師咧咁熟我哋啲經絡，其實大家都知道咧背部本身都有好多唔同嘅經絡穴位啦。但係大家試想像下，如果當我想咧運行明知自己可能經絡嗰啲差失㗎啦，但係如果你背部你知道你啲經絡唔好啦，你想去幫自己，頭先我諗其實你冇辦法㗎喎，即係你啲手腳經絡唔通啊，咪我哋就可以喐下呢啲，係啦，做下運動啦。咦，但係如果背脊我又拍打唔到啦，跟住我自己又整唔到，可能坊間都有其他方法嘅，即係譬如可能針灸啊、拔罐比較常聽見，但係唔係好多人夠膽做，因為有啲人其實都尋找緊一啲有冇啲溫和嘅方法可以幫到我背脊，咦可以通翻啲經絡等等，所以其實我覺得光能箭好好就喺呢個時候發揮到作用咯。係啦，所以光能箭咧，頭先我哋除咗頭先講嘅情況，另外咧佢對應翻咧我哋身體會分啦上中下三焦，其中對應我哋就中焦。中焦就係我哋成日會針對嘅咧，就係脾胃區域。咁脾胃去到你有冇留意到？可能去到某啲年紀啲人話：我以前後生咧，我食好多㗎，而家咧反而咧我食少少咧，我就頂住啦。我甚至乎要少食多餐嘅。係啊，係啦，自助餐最容易見到呢個現象，最明顯㗎啦。咁點解咧？因為咧原來其實我哋個背部咧，亦都會覆蓋埋脾胃呢個位置。當我哋個脾胃咧，相對應喺啲經絡做到背脊嘅時候，佢疏通埋其實前邊個脾胃嘅，咁會幫我哋咧促進翻你個胃嗰個消化。咁所以咧，我好想咧分享有一個個案嘅，就係嗰時咧正咧係有一啲客咧中咗長新冠，其中有一個客人咧係特別明顯嘅。佢中咗之後咧，佢成個人咧尖寒尖凍啦。佢試過落門店嘅時候咧，直情真係攞個棉胎冚住自己，佢係食唔到嘢，即係食幾啖粥水咧，佢已經係頂住啦。但係佢坐咗我哋一段時間。我哋嘅光能箭之後咧，佢會發現咧，佢整體除咗個人冇咁凍之後，佢個胃口啊，整體都提升改善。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設計呢個光能箭嘅時候，點解佢可以通過一啲咁簡單嘅坐嘅方式，而可以幫我哋身體做到溫陽通絡、固本扶元啦。咁我又想問下啦，嗱，大家。頭先聽完甄老師講啦，其實明白到我哋背部原來我哋好多經絡都好緊要啦。點解我哋需要去打理佢？兼且日常大家都回想到㗎啦，其實我好難可以自己整嘅。咁究竟我哋呢個光能箭有啲咩好核心嘅科技可以擊中幫到大家呢啲嘢咧？依萍問得好好啦。咁光能箭咧，其實咧我哋分3大嘅核心功效去分享俾大家啦。咁第一，我哋本身係一個比較創新嘅科技嚟嘅。咁突破咗傳統嘅局限咧，就通過咧我哋背部去做啲養生，而令到我哋咧可以背部出現一個頭先講嘅小太陽。咁以前好多人咧就叫我哋話去曬太陽多啲，但係曬太陽嘅時候咧，其實係吸收陽氣。咁陽氣嘅時間，佢亦都會分唔同嘅時間段噶嘛。幾時最好？係啦，幾時最好嘛？但係我哋係比較難去掌握呢啲時間段嘅。
但係通過光能戰咧，佢就可以俾你，隨時隨地你咩時間方便咧，你就隨時咧幫你背脊去做疏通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因為傳統有時啲手法，我哋可能去做按摩啊或者去推拿嘅時候，唔係唔好，因為每個人咧個力度吸收啊參差都唔同，所以佢達到嘅效果有時就會一時好一時唔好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希望咧，告別一啲傳統嘅理療，會有冇啲可以令到佢平均咁導入能量，而令到我哋整體又舒服，又可以達到一個養生嘅效果。咁所以正正咧，我哋今日咧就集中咗光能戰，佢係結合咗咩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嘅中醫經絡理論啦，同埋我哋係世界級嘅生物科醫。咁佢好似我哋門店而家咪有個家用版光能戰嘅，咁佢入邊咧其實咧就有616粒嘅燈珠，咁你見到佢釋出嘅紅光咧係650 nm 嘅，咁好多人話對我眼睛有冇傷害咧？嗱，其實呢啲燈珠咧就好似我哋平時睇普通嘅燈光一樣，佢對個眼睛係唔傷害嘅。但係正正咁樣咧，佢通過呢啲燈珠咧就釋出我哋醫飛嘅遠紅外精準波長嘅能量啦。咁個能量當你坐咗落去之後咧，佢同你身體個背部會產生咩反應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嘅叫同頻共振。同頻共振咧，鋪頭嘅客人咧可能成日都會聽到噶啦。其實係好簡單嘅理解嘅，即係我以一個最簡單嘅方式去舉個例子啦。譬如我原來我同阿依萍嘅鄉下咧都係上海嘅，咁所以我哋可以用上海話好暢通咁去溝通到。但係突然間可能有個朋友仔同我哋講客家話喎，原來唔同一個維度，咁我哋就冇產生一個共振，係一個同頻嘅效應可以溝通到啦。咁原來咧，我哋身體就會同個身體嗰個細胞產生好嘅共振之後咧，就吸收我哋遠紅外嘅能量，佢就會產生一個好好嘅細胞活化啦，提升我哋身體所有機能嘅效果啦。咁整體嚟講咧，佢最核心咧，最重要係幫你咧溫陽通絡啦，固本培元，將呢個能量咧注入我哋身體，成為身體一個好大嘅動力。其實咧，可能坊間大家都其實我覺得而家喺背部咧，啲人做一啲針灸拔罐越嚟越叫 hit 啊，即係越嚟越多人做呢個概念。因為我哋成日聽到以去濕，尤其是中醫成日講，你感冒啦，出一身汗啦，你背脊出一身汗就會好。所以咧，其實久而久之咧，就算年輕新一代，佢哋都會發現到背脊嘅重要性。咁如果想去濕點樣咧，自己搞唔到，又去一啲針灸啦、拔罐啦。但係我要想講，我自己係好少，因為我好驚嘅。嗱，針灸我係好驚痛，雖然咧我好多朋友都話唔痛嘅，但我係好驚痛，同埋係咧，哇好多支針咧插住喺自己背脊後邊咧，我都好驚咯。拔罐我又呢啲傳統嘅唔係話佢唔好，但係我自己比較貪靚，即係如果有好多控啦，我又唔知去點樣令佢要快啲消啊。同埋我真係真人真事試過有一次，我去做完呢啲傳統嘅理療，可能我自己冇注意到。跟住咧，我吹親個背脊，反而咧，原來我個中醫話翻俾我聽，因為嗰刻咧，我打開咗個毛孔啊，我反而吹親咧，我更加容易感冒。所以呢啲傳統其實嘅理療方式咧，唔係唔好，一定要有功效。但係咧，可能我哋都市人咧成日忽略咗，可能佢打後嘅護理啦，等等，亦都可能好似我咁驚痛。所以咧，我真係覺得光能戰係我哋嘅恩物咯。如果對我同一樣有呢啲咁嘅抗傷嘅人，冇錯，即係喺生活上咧，佢提供一個好方便俾我哋。因為咧，好似依萍話齋啦，我之前咧自己未識即係醫飛嗰時咧，我真係做啲針灸啊，我好中意拔罐啊、刮痧嘅。咁試過一段時間咧，佢就有一間鋪頭都好好嘅，譬如我刮完痧之後咧，佢都會提我，你唔好而家去吹風啊，幾個鐘頭唔好做啲乜，唔好做啲咩啊。你最好咧翻去咧飲杯薑茶啊咁樣。初初我喺度諗薑茶都幾好喎，但係唔係個個人適合，因為有時有啲人飲咗薑之後會燥熱，係啦會燥熱。咁所以咧，我覺得光能戰咧一個真係好大嘅黑科技嚟嘅，因為點解啊？佢除咗可以激活頭先我哋講嘅陽氣啦，又調理我哋嘅氣血，所以我會發現咧好多人咧瞓完咗之後咧，佢成身軟粒粒，同埋會覺得，喂，我以前咧瞓得冇咁好喎，而家個睡眠質素咧好咗喎，精神又飽滿咗，同時間咧我又改善咗我手腳凍啊，或者我面色嘅問題喎。咁好似我自己咧，我坐光能戰嘅時候咧，我就 feel 到，喂，我背脊嘅脊椎好放鬆嘅，因為點解？因為佢同時間咧就激活咗我哋嘅陽氣，令到我哋嘅陽氣咧充足啦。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分享佢嗰個功效之一。
咁功效二咧就係頭先我哋成日講嘅，喂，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五臟六腑啊嘛排毒排得好啊嘛？哦，都幫到用嘅原來。係啦，所以我哋有時唔好話，哎呀佢坐喺背部啫嘛，點去做到我前面咧？其實就中醫嗰個理論係好犀利㗎，因為我哋嘅經絡咧，其實得到一啲科研嘅實證咧，佢經絡係有一個叫做咩咧？有一個光纖蛋白嘅纖維，佢就好似我哋成個 WiFi 咁，佢傳導性係非常之強、非常之高嘅。所以我哋坐咗之後咧，原來佢可以滋養到我哋嘅內臟啦，令到我哋嘅內部嘅毒素排走。咁佢仲有可以咩咧？協調翻我哋嘅臟腑成嘅修復力啦、平衡力啦，或者令到我哋唔好咁容易濕熱。清下啲虛火，改善咧。有時有啲客話：我咧坐咗一段時間，我發現咧我好似冇咁肥喎。點解咧？因為佢會改善翻我哋嗰啲虛肥嘅情況，幫我哋排埋啲濕氣。咁整體嚟講，你會就覺得，誒，我冇咁容易水腫喎，好似冇咁容易呢個腳嗰陣時腳聚喎。所以呢啲咧全部係啲粉絲佢個分享，亦都係證實咗我哋嘅光能戰佢個核心功效啦。咦嗱，咁你講到呢度啦，我諗嗱最尾我估啊，我諗最後個功效離不開咧，一定關氣血事嘅，我覺得。依萍你真係好叻。咁樣討論一定係關事嘅。係啦，因為點解關氣血事咧？佢會增強翻我哋身體自己會有一個調節嘅能力。咁氣血運化咧，成日我哋講嘅氣血運行啊嘛。咁氣血最大嘅原動力就要靠氣。點樣去推估呢個氣咧？原來我哋嘅光能戰咧，正正就同我哋嘅核心科技咧，我哋成日講嘅同頻共振，即係個頻率。原來喺科技測量咗，就係中醫成日講嘅氣咯。咁原來個氣就係咁樣通過去推動去運化嘅。咁所以我哋身體坐咗一段時間之後，你會發現咧，我以前咧好容易傷風感冒喎，而家好咗好多喎。就係正正我哋成日講，我哋陽氣足嘅時候咧，就算可能有時去啲冷氣地方啊，吹親咧，我都冇以前咁容易體質咁差，咁容易攝親嘅。所以大家咧，聽完甄老師咁樣講咧，其實都了解到，我知平時門店嘅粉絲其實一定好中意噶啦。我諗話光能戰咧，一定係我哋嘅服務之中，一定係一啲頭炮咧，大家都冇異議。但係原來背後理解到，我哋原來係因為透過一啲核心科技，去幫到大家由內到外啦，去調理呢個陽氣啦、氣血啦、五臟六腑呢啲等等好多嘅嘢。但係咧。嗱，我估少少咩咧？我諗相信咧，大家門店嘅粉絲有緊貼，或者你每日其實你落去做理療咧，你都已經好快，一支出咗家用版光能戰啦，萬歲！因為連我自己聽到都好開心。係啊！我成日一坐咧，我都係咁，哇！如果我可以帶個光能戰咧翻屋企，你話幾好？我成日都係咁諗。但係咧，我又有啲聽咧，有啲門店嘅粉絲咧，可能佢哋會諗咩咧？我估佢哋就會可能諗，咦？咁如果我買咗家用版嘅光能戰，咁我咪唔需要去到門店做理療？我諗，但係咪粉絲好多咁諗先？都會㗎，一路都會㗎，因為啲粉絲嘅覺得本身已經有用緊做緊呢樣嘢，其實係咪差唔多啊？類同啊？咁其實講少少有啲即係唔係分別性啦，分享下唔同大家嘅產品，我哋最主要出嗰個價值啦。即係唔係取替性咯？係啦，唔係取替性嘅。其實我哋希望咧，門店咧就屬於一啲大嘅理療設備。咁所以咧，我哋係希望透過嚟門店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有啲同事成日會問你幫你做下個諮詢啊、評估呢兩個重點。佢會問你你呢個近期身體係點啊？有冇最想改善啲乜嘢？佢就會根據你身體嗰個狀況而評估，你今日呢個狀態，我適宜幫你去做邊個環節嘅服務。喺呢個環節嘅服務，我要加插咩嘅產品同你去用呢？而用到你翻到去一個好嘅效果，而呢個好嘅效果係要持續性去幫你去做改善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門店會做嘅。嗱，咁總括嚟講啦，我哋分6個部分啦，就係門店嚟到會幫你諮詢、評估，佢會指導你，教下你點樣為之正確使用嘅產品嘅頻次。體驗啦，咁你落到去一啲好嘅體驗，或者你有啲唔好嘅反應嘅時候，咁我哋咧就會亦都會話俾你聽，其實做緊啲乜嘢嘅身體。最尾我哋希望咧收集你多啲唔同嘅反饋啦。咁總括嚟講，門店就有呢6個部分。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門店又有幫你去健腦嘅，又有幫你瞓覺嘅，又有幫你痛症嘅，又有幫你免疫，又幫你調理腸胃。喂，可能有皮膚濕疹喎，成日痕癢呢啲問題，好多唔同嘅亞健康喎。咁我哋咧就會幫你有唔同嘅組合去設計，
你今日要咁樣坐為之最合適啦。所以其實落到嚟嘅時候，我哋先講我哋服務層面啦。因為有時我有時落去門店都會聽到粉絲講，我呢期咧有呢個嘅情況啊，有少少亞健康問題，或者未去到痛症嘅少少症狀，我應該點好咧？門店同事正可以幫到你，俾到啲意見咧。好重要嘅就係可以教到你點樣疊加去使用咯，唔好嘥咗佢咯。冇錯啦，即係好似你去到有時我真係傷風感冒喎，去醫生可能會評估你你問你嘅情況點啊，你有啲咩症狀，佢就配相對應唔同嘅藥。同你屋企可能，喂，我都係感冒啫，點解我唔買粒Panadol 食完之後唔係喎，但係我依然都係咁喎，醫生。咁所以佢就會評估分析你所有嘅狀態啦，亦都係我哋理療營啱啱正對應嘅諮詢評估去作出一系列嘅設計啦。咁又翻去頭先我哋講，咁家用型嘅光能墊或者翻到屋企有啲咩唔同啊？我都用晒你哋所有嘅嘢咯，翻去仲要點樣呢？其實呢，我哋就正針對你係養護。點為之養護呢？即係話點樣喺你打好底之後，你嚟到門店幫你溫陽通絡啦。你點樣可以做固本扶陽呢？呢個先係重點。固本扶陽嘅意思即係話，我要 keep 住，譬如我一堆柴火，我要 keep 住呢個火喺呢個狀態比較旺嘅，咁我就要不停要加柴火落去。咁我哋身體亦都係嘅，你加嘅時候呢，其實佢不斷都會有流失。咁係咪成日要加？其實係啱㗎，因為身體佢時時刻刻都要代謝。咁我哋要通過咧門店嘅設備之後，再加翻喺屋企嘅養護咧，達到一個叫雙重效果啦。咁呢個雙重效果先幫我哋嘅身體好快去改善，持續咧維持一個長時間身體健康。所以咧，你會留意到好多時咧，我用咗一段時間，你留意啲客喎，佢又後生咗，精神好咗，個狀態又好咗，成個整體嚟講咧，佢係同以前好大嘅分別嘅。所以大家咧，我覺得頭先甄老師咧都點醒咗我少少嘢，講得好啱嘅就係，即係你咧有時我哋會覺得，我哋一 part 門店坐，夠晒啦，我可以放飛自我咯。其實唔係，佢唔係幫唔到你用，佢係幫到你有用。不過大家應該記得，我哋頭先早前都有提過，其實我哋身體嘅變化咧好受外界影響。即係可能你做完理療之後，或者你晏啲你喺屋企，你因為一啲環境因素啦、食嘢因素啦等等情緒啊等等，可能又會令身體咧嘅系統會有少少調節唔同咗。咁如果我哋能夠有個在家嘅光能墊，其實可以幫到我哋咧，叫做我自己會形容為全天候保護咯。全天候保護亦都係因為正我哋希望，大家都知道大家其實勤力嚟到門店做理療服務，亦都希望大家在家叫做有個保護性喺度。所以咧有啲我有啲粉絲們都好叻，佢買咗張光能墊之後咧，佢會點咧？好似依萍咁，好錫屋企人就媽咪又坐下，爸爸又坐下，唔同人嘅又坐下。咁佢仲有好好咧，就係佢唔需要分啲咩我要做啲咩 function 啊。咁佢一睇識，咁一撳呢個掣，我就知道我需要點做，或者屋企人。哇！佢呢個背脊好攰喎，或者真係好勞損喎，咁我又可以撳一個摩咧，俾佢享受一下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光能墊就好方便，一家人用，一家人享受，慳咗時間。所以我覺得咧，直頭係叫做咩在家嘅鎮屋之寶，係咪嗰啲？係屋企一定要有咯，因為以前咧好興，成日啲人其實講話如果你想孝敬爹哋媽咪咧，屋企有張按摩椅啦，俾你隨時隨地舒適坐喺度。咁當然啦，按摩椅有第二啲局限或者另外一樣嘢嚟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屋企真係買咗張光能墊嘅話，唔單止你自己受惠，你屋企人都受惠，甚至可能你有啲平時日常我上班族嘅，其實仔女好忙㗎，未必好似我咁日日可以喺門店度做一個理療。我覺得買翻去其實俾埋屋企人用因為尤其是我哋呢啲上班族咧，我覺得最勞損最缺少陽氣，我哋又少太陽。咁其實你買翻去嘅時候咧，你能夠幫到自己又幫到屋企人，在家都能夠做個理療。真係以後咧，我都唔可以同人哋朋友講話坐喺度嘅時候，我連睇電視煲劇我都理療緊喎。冇錯啊，所以咧一張椅咧就全家都啱用。正因為佢咧嗰個設計咧就好簡單啫嘛，我哋可以咧鋪喺我哋有時嘅 sofa 啦，或者鋪喺你嗰啲有啲朋友仔可能佢真係會送一張喺朋友個 office 坐㗎，我都會見到佢哋會坐 office 嗰啲凳咧，咁啊鋪上去一坐咧，其實整體一開機咧，佢已經幫你咧滋養緊你身體。因為點解咧？其實佢張墊入邊咧，入邊個料除咗講咩咧，就係特別佢喺個底網底入邊個內籠入邊咧，佢就有我哋嘅 E930 fibre 材質，就係我哋成日講嘅，
枕頭巾又係啊，我哋嘅床上用品都係用呢個材質嘅，因為點解佢可以促進翻我哋身體好快吸收呢個能量。嗱，其他特別嘅用料咧，我就唔喺呢度做分享嘅。但係我哋想分享呢樣嘢咧，就係你哋翻到屋企之後咧，坐呢個光能墊嘅時候，最緊要如果你屋企有啲我哋搽嘅產品啦，咁可能包括有邊水啊，或者你有舒痛膏又好啦，或者我哋賣斷晒貨嗰個咩咧？水晶油係啦，水晶油亦都好，勁呢個係呢個好勁。咁你搽咗一陣之後咧，你再加強去坐嘅時候咧，佢更加好迅速咁幫你打通晒你成身個經絡運行嘅。嗱，你要記住喎，特別我哋如果要搽緊啲油質嘅嘢咧，提醒大家，油質嘅嘢你當然啦，要俾身體吸收，然之後先坐嘅，因為始終咧，大家要留意嗰啲材質咧，一定會有吸收佢啲網面嘅。如果全後油啊，或者係我哋嗰個水晶油咧，嗰個油分咧，如果一吸呢度咧，佢個味道都比較容易索喺啲材質入邊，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嗱，如果你話 B5 水、舒痛膏呢啲咧，其實冇乜特別嘅，但係油咧，香薰油嘅滲透性係非常之高，所以大家要留意點樣可以好好保養呢張光能墊。好好啊！甄老師又教我哋，如果你坐嘅時候啦，你想疊加功效啦，又可以配合一啲產品去做翻一個叫做雙重嘅疊加反效果。咁你坐上去嘅時候，反正你都坐㗎啦，咁不如用埋依菲嘅產品，教你點樣咧去精明咧，去令到個功率啊、功效啊會更加好，發揮得好。咁我覺得甄老師今日都分享得好好，因為其實佢主要除咗我哋解釋咗咯，我哋今日話俾我哋聽，原來我哋背部有唔同嘅經絡穴位啦，點樣影響我哋嘅身體啦。希望大家藉住今日之後咧，話俾大家聽，千祈唔好忽略你嘅背部。雖然我哋好少接觸佢，好少幫到佢，而正正就係因為咧，我哋背部咁緊要啦。我哋除咗成日都主張大家去日日啦，去我哋嘅門店啦，做一個光能墊嘅服務啦，等等呢啲理療服務，我哋都後期因為知道大家有一啲真係可能確實一啲粉絲老友記，其實在家都有咁嘅需要，即係可能你門店，因為你嘅時間有限嘅，其實冇錯，你留極，你留得多，你都時間有限。咁我哋倒不如就話，你既然早上或者你中午都已經咁正，可能身體都已經做咗一 part 理療，而我哋都希望咧，透過你有時翻喺屋企嘅時間，夜晚時間比較多啦，咁可能你反正都係坐喺度㗎啦。我哋嘅理念，不如都整個在家嘅光能墊啦。所以在家光能墊咧，就等於你帶翻一個養護師翻屋企，咁喺門店就理療師幫你，屋企咧就有一個養護師隨時跟住你，你想幾時開始用佢都得嘅。所以咧就係點解我哋咧成日都強調啦，就係24小時有個看護，冇錯，理療又得，護理又得，可以照顧你身體全個需要。我覺得咁樣雙重去疊加咧，大家如果勤力真係日日做咧，我覺得一定好快見到身體咧會有功效。可能你甚至你發覺你而家早晚咁樣全天候啊做我哋光能墊，你會發覺手腳冇咁容易冰冷啦，冇咁容易攰啦。就算你真係平時日常，我好少機會曬太陽，其實都唔驚啦，因為我哋都有一個光能墊，有個背脊嘅小太陽可以幫你身體做到理療。所以其實我哋圍繞咧都係中醫嘅原理，就係我哋今日講嘅8個字嘅大主題，就係我哋溫養去通翻你嘅經絡，固本扶陽就係好緊要啦。我哋希望咧透過不停幫你加陽氣咧喺個身度，令你咧減少一啲外來嘅入侵影響你身體啦，或者透過你年紀大啲機能差、機器壞等等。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大家咧係真係幫到你去了解下呢一樣嘢啦。咁所以大家已經好多粉絲可能咧識貨咧，一知道家用我哋光能墊出嚟。我都知好多粉絲已經訂咗啦，已經訂咗添啦。係啊，我哋因為我都知佢哋已經一聽到大約知道已經好有興趣，因為佢哋又想買俾屋企人用。係，冇錯。佢哋知道自己好用過，大家一定係入衣服一定有錯過，一定知道佢嘅好。咁你又想分享俾屋企人啦 ，share 咪賣俾佢哋。我覺得今次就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咯喎，今日甄老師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唔同嘅資訊啦。背脊我哋有唔同嘅經絡啦，究竟我哋嘅光能墊有啲咩好啦？咁而又同大家分享咗少少家用光能墊嘅嘢啦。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可以隨時喺我哋 YouTube 重溫。但係因為記得新品嘛，如果你而家喺直播面前聽緊咧，喂，你已經有心思思咧，嗱，好建議你今日好快啲去了解，真係好快啲去了解下，因為大家都知道一定係人搶，非常之好用。如果大家都希望我日頭已經晏晝有依菲嘅產品嚟到理療啦，夜晚在家咧都可以咧幫你咧飛蟲可以發揮一個咧雙重功效咧，你話知幾好啊？係咪啊？係啊，冇錯。嗱，所以咧我哋咧希望大家
買咗翻去之後咧，嗯你就 keep 住一段時間去用啦，嗯或者唔清晰嘅地方咧，亦都可以問翻我哋嘅門店嘅同事，因為門店嘅同事咧，佢哋可以幫你做翻啲唔同嘅諮詢啊，或者係評估方式啊，去幫你用得呢個箭咧係更加好嘅。所以大家記住咯喎，如果大家想咧，另外想重溫翻今日嘅內容啦，可能再聽多次甄老師去講解背脊唔同嘅經絡啊，或者光能箭等等嘅原理咧，都歡迎去翻我哋 YouTube 嗰度咧重溫㗎。咁今日咧，哇資訊好多，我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咁可能大家咧都要時間消化一下，同埋咧都歡迎大家咧喺門店度拎個家用版嘅光能箭去睇下啦，去望一望啊，感受一下，或者唔明咧都可以問店員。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喎，但係我哋去到咧每次最後咧都有一個非常之緊要嘅教授話係乜嘢咧？護脊養背，扶陽固本。嗱，光能箭幫你咧生殖氣壯。大家要記住咯喎，記得有好嘢咧就快啲 share，記住用咯喎。咁今日咧嘅節目時間咧就去到呢度，咁我哋先同大家講聲，拜拜。